burden 咗大家啦，即係可能大家都好幫手，而其實我即係我嘅 personal level，我係唔知點樣接收呢個感覺，即係我都好希望我每一個電影都係發光發亮啦，係最好嘅狀態啦。咁但係今次我哋好明顯就係打緊一個逆境波，咁我其實係好感動。即係我嘅支持者，甚至我哋幾個演員嘅支持者係咁努力去幫我哋 spread 開去咯，所以即係好非常真誠咁樣感謝支持呢套電影嘅人。咁希望我哋今次可以做到一啲即係我哋所謂嘅細台啦，冇宣傳 budget 啦，好低嘅 budget 又喺度傻咗咁樣做咁多 CG 啊，講到好似我做咁，但係就係白石頭一個人做啦。即係希望呢個細台模式可以延續落去咯，即係希望呢個戲最後都係想多啲人可以見到。因為拍一套戲其實好唔環保嘅，現場嗰啲飯盒咧會有人食唔晒啊，跟住咧又有啲水咧飲一半啲人就抌啦，即係花費咗咁多力氣，就好希望可以有更加多人分享呢啲嘅我哋嘅 effort。多謝大家。補充。